東人都好熟嘅綠色，堪稱阿婆香水界嘅 No.1，用途超廣泛。只不過咧，一旦打開佢咧，哇，成間屋都係佢共除嘅。廣東人都好熟嘅紅色，即係貪佢細細盒容易袋啊嘛，衰在唔係咁容易將佢打得開。廣東人都好熟嘅黃色，第二樣嘢都可以唔記得，硬係記得佢隻歌嘅。扎肚痛，去廁所排長龍3分鐘，呢個仲好嘢噃，可以外用之餘咧，仲可以內服。只不過佢個味道咧，哎呀，呢兩款啊排名不分先後啦。我阿爺風濕發作嗰陣時係靠佢哋噶啦，一路要捽到興為止嘅。連埋對上嗰兩款，據聞香港買嗰啲勁啲噶。呢款係新進嘅，我每次生飛滋都靠晒佢噶啦。只要將白色嗰面貼喺飛滋上面，撳佢幾秒鐘黐實，好快脆又唔痛噶啦。食飯飲水都冇問題，最緊要係唔會有藥粉嘅苦味啊嘛。呢款嘢叫阿芬咩話？即係嗌開佢都係檸檬精啊、頭痛散啊咁。江湖傳聞，連埋沙士一齊拋落口咧，仲掂當啲添㗎。佢係屋企至緊要嘅寶，但凡我有乜頭暈身慶，佢都會抄晒頭先嗰啲嘢出嚟俾我嘅。阿媽，我愛你啊！哇，好痹啊！